日同埋其他一個又嚟依個啦，好好聲。咁啦，而家就可以好舒服咁樣，跟住就而家壓扁佢。首先咁樣篤，好舒服。仲冇見暈啊？頭有冇痛啊？其實而家有試緊波動，加埋通訊率。所以而家好多毒毒啦，跟住咧就 mix 聲。OK 啦，跟住咧，依個咧就攞嚟搓個波波。哇！匯豐金啊！好就係依個啦，好得意啊！依個圓圈仔，一陣間有用嘅。跟住呢啲所有嘢全部都畫係圓圈仔。哇！呢個廣告都得，真係勁喎！跟住入去，真係唔好嘥喎。呢啲好似嗰啲湯圓嗰啲，跟住 mix，咁樣咧就好舒服啦。好啦，我呢個差唔多講完啦，聽日再講，拜拜。